你肯定諗唔到，將牛奶直接放入南瓜入邊，唔使加麵粉，又唔使加糖，唔使油炸，又唔使烤，整出嚟呢仲好食過麵包蛋糕啊！今次呢個做法呢，你哋肯定未見過啊，因為喺出邊呢根本就買唔到，整起身呢仲簡單過燒滾水啊！而家呢就係食南瓜嘅季節啦，南瓜呢其實好有營養嘅，大人細路呢都可以食多啲。我哋先將啲南瓜皮批咗，再挖乾淨入邊啲囊同埋籽，再將佢切成薄片，切得越薄呢蒸得就越快，後面呢就越容易壓爛。全部切好之後放入蒸籠入邊，凍水上鑊蒸佢20分鐘。凍水呢可以等啲南瓜慢慢咁受熱，鎖住啲甜味同埋水分嘅，食起身呢更加之綿密。蒸好嘅南瓜呢，趁熱裝入大碗入邊，加翻盒純牛奶，再打翻3隻雞蛋，咁樣呢可以等啲南瓜糕啊更加之成型，仲可以增加翻啲營養嘅。用筷子呢搞到佢冇顆粒咁樣嘅狀態。如果屋企有絞肉機嘅，我哋可以放入去打2打嘅，可以等啲南瓜糕呢更加之綿密，食起身呢好似慕斯蛋糕咁嘅。我每日都會分享一啲簡單又好食嘅家常菜，不如點個小紅心關注支持一下咧，小樣祝大家呢身體健康，日日都咁開心。跟住準備一個深啲嘅平盤，喺四周圍呢擦翻一層薄薄地嘅油，跟住將攪好嘅南瓜糊呢全部倒晒入去，再輕輕咁震幾下，將入邊啲氣泡呢震出嚟。咁樣整出嚟南瓜糕呢，佢表面啊就唔會一窿二窿噶啦。我哋將佢放上蒸鑊，水滾咗之後呢，開始計時，蒸佢30分鐘。蒸好之後呢，我哋唔好急住開蓋先，等佢呢再焗多3分鐘，咁樣啲南瓜糕啊就唔會塌翻落去啦。你哋睇下，放凍咗之後嘅南瓜糕呢，一啲都唔會黐盤嘅。脫模之後呢，將佢切成一段段，再擺翻一個步步高升嘅造型，喺上邊呢撒翻一層椰蓉粉，增加啲香味。呢個呢先係南瓜糕好食嘅關鍵啊！呢個椰蓉呢就係我屋企成日備住嘅，佢配料表呢好乾淨㗎，就只有椰子油。椰子呢係嚟自印度尼西亞嘅。食起身呢，椰香味濃郁，清甜爽口，最緊要係冇色素、冇添加劑，小朋友食起身呢放心好多。平時喺屋企整嘅糕點啊、麵包啊、酸奶呢都可以滲啲落去嘅。我將佢放喺視頻嘅左下角啦，而家好抵買㗎，9.9蚊呢就有2包啦。一份甜品店同款嘅南瓜椰蓉糕呢，咁就搞掂啦。嗰啲南瓜糕呢，椰香味非常之濃郁啊，一啖咬落去呢，軟軟熟熟嘅。食起身呢，只有南瓜本身嘅清甜，因為呢一啲糖都冇加嘅。最緊要係自己整嘅，食材乾淨衛生，食起身呢放心好多。最後呢，唔好唔記得幫小樣點翻個讚，加翻個關注啦。